雞骨草煲豬橫脷啊，真係脹到痹啊！一個禮拜煲2次啊，見到啊個個都中意飲嘅，飲完啊成個都冇晒濕嘅。如果你肝火重、濕氣重、脾氣又重嘅，平時屙薯鼠啊、黃冚冚嘅話，咁呢個雞骨草湯啊，記得收藏好啊！好多人都唔識嘅，要將呢個豬橫脷啊煎一煎佢咁樣嘅，唔單止好飲啊，煎過嘅豬橫脷啊先可以發揮佢真正嘅作用。我哋飛完水再煎啊，跟住咧佢脷底下面白色啲嘢咧要剪咗佢噶，或者買嘅時候咧叫老闆娘幫你剪好。然後啊，砂煲入邊咧再放入飛過水嘅豬骨，1紮嘅雞骨草，人多咧就放2紮雞骨草啊，土茯苓、赤小豆、茯苓、無花果、陳皮、2片薑，加適量嘅清水，冚埋個蓋啊，煲佢1個半鐘，最後加啲鹽調味就可以飲啦。平時得閒嘅話咧，1個禮拜煲佢2次，真係乾乾淨淨嘅。如果你想買呢個雞骨草嘅，但係唔知邊度買，出去買咧又驚買錯又嫌麻煩，咁你就可以點我視頻嘅左下方，佢裏面咧有獨立包裝嘅，真材實料，全部幫你搭配好啦。趁住依家係有活動嘅，嗱嗱臨帶翻去試一試。